BFSDSE 2022 MC 第12題。咁呢題你有45% 嘅考生係答啱嘅。咁呢題會計嘅題目咧就問大家呢一個王氏商號咧嘅資產總值啦，係呢個1月30日嘅資產總值嘅。咁首先我哋要留意咧，佢係1月1號嘅時候咧就有10萬蚊嘅資產啦。咁去到1月3號嘅時候咧，佢係用呢個賒賬嘅形式咧去買咗3萬蚊嘅貨品嘅。好啦，咁即係其實咧，我哋要知道1月3號其實發生啲咩事啦。1月3號咧，其實佢咧真係多咗一啲嘅貨啦。咁當然其實喺1月3號嘅時候咧，我哋唔會話入去存貨嗰度嘅，因為佢購貨其實應該係令到嗰個費用增加咗啦。即係如果真係按照住真正入嘅複式記帳，我哋係應該入購貨多咗，跟住佢因為賒翻嚟啦，咁所以咧我哋嘅資產都會多咗嘅。咁即係其實喺呢個 moment 裏邊咧係 E 升同埋 L 升啦。不過大家唔好忘記咧，咁其實嗰啲係啲貨嚟嘅。咁去到1月31號嘅時候咧，佢用呢個賒賬嘅形式咧去賣咗啲貨品出去喎。咁咧買咗8000蚊嘅貨咧，跟住個售價咧係12,000蚊。咁如果真係喺1月31號嘅交易咧，當然其實我哋應該係收益上升咗啦，因為佢銷貨多咗12,000蚊。而咧另外一邊咧，大家千祈唔好一見到個賒住咧，又以為係負債喎，因為今次係王氏企業賣嘢出去，賣啲貨出去，咁所以咧嗰個係佢嘅債仔，即係呢個資產嚟嘅。咁即係喺1月30日咧，資產升啦，同埋呢一個 R 都升啦。咁但係去到1月31號嘅時候，當我哋睇資產總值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去用一個即係用翻財務狀況表個角度去睇下究竟間公司喺嗰個日子裏邊嘅資產係幾多啦。咁其實咧喺呢一個嘅1月1號咧，有呢一個10萬蚊嘅資產噶嘛。咁去到1月31號發生咗啲咩事咧？咁我哋要諗下啦。咁其實佢仲有一啲即係期末嘅存貨啦。咁期末嘅存貨，當然我哋係講緊喺1月裏邊嘅期末存貨啦。咁本身其實佢有3萬蚊嘅貨，但係咧佢最後咧賣咗8000蚊出去。咁即係其實佢仲有2200蚊嘅期末存貨嘅。咁而呢一個嘅應收貨款啊，即係佢咧有債仔啦，咁就係賣咗佢啲貨噶嘛，咁就呢度有1200蚊嘅。咁所以如果要睇翻1月31號王氏商號嘅資產咧，其實就係一開頭嗰10萬蚊啦，跟住喺1月31號剩翻嘅貨22,000啦，同埋係仲有呢個債仔即係應收貨款12,000蚊，咁即係夾埋咧就係134000蚊啦。咁即係答案係 C 啊。